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寵物健康你要知，我係 Dr. Ann， 呢個係寵物助手 Wally。我哋今日講嘅 topic 係如何選擇一隻適合你寵物嘅食糧。揀寵物糧嗰陣時，其實都有幾樣嘢要注意嘅。一就係我哋要揾一隻全面同埋均衡嘅糧啦。二就係我哋要按照寵物需要而揀一隻糧。For example， 我哋要睇下佢哋嘅大細啦、年齡啦、品種啦，同埋佢哋活動量。如果佢哋有長期病患嘅話，醫生可能會推介一隻醫生處方糧嘅。最尾就係我哋會建議有一隻品質保證同時間成分有高透明度嘅糧。咁我哋知道其實我哋餵緊啲咩俾我哋嘅親愛寵物啦。其實乾糧同濕糧都有佢一定嘅好處嘅。乾糧對主人嚟講啦，其實餵寵物啊同埋儲物都有佢一定方便之處。第二就係其實佢哋進食嗰陣時會摩擦牙嘅表面，令至到佢可以減低牙菌膜嘅滋生。當我哋餵濕糧嗰陣時咧，其實俾狗仔貓仔嚟講咧都好香口㗎，同時間就係有好多水分，所以譬如有泌尿道問題嘅動物，對佢哋都有利之處。如果主人可能兩樣都唔係好 decide 到想俾邊樣嘅話，其實可以溝兩樣都俾，譬如朝頭早俾乾糧，夜晚俾濕糧都可以㗎。首先，主人可以諮詢返你嘅醫療團隊，譬如你獸醫同姑娘啦，等佢哋可以度身訂造去推薦返一隻適合佢哋嘅糧。第二就係我哋可以按照你動物嘅反應而睇下嗰隻糧適唔適合佢哋嘅。我哋可以睇下佢個毛髮啦、佢個體態啦、活動量啦，同時間就係佢啲排泄物健唔健康。最尾就係如果揾啱一隻適合你寵物嘅糧，就最好唔好成日轉啦。如果要轉嘅話，記住要同你獸醫傾傾先，睇下有冇特別需要，咁就可以揾返一隻適合佢哋嘅糧咯。如果主人想知道要餵幾多俾你嘅寵物，我哋通常都會建議喺返糧袋後面嗰度睇返佢哋嘅餵食指南。佢通常都會按照體重俾一個簡介話俾你聽佢要食幾多嘅。當你知道要餵幾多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建議主人準確地量度，其實嗰個份量啱唔啱。食咗嗰個份量之後，我哋都會建議主人去睇下動物體態嘅。如果食住呢個份量開始又比較圓潤喎，咁我哋會俾少啲。如果食咗嗰個份量之後，好似越嚟越減磅喎，咁可能要俾返多啲。最後就係我哋最好都係按照返定時咁樣去餵佢哋。通常成年狗仔我哋會建議食1至2餐，至於年幼啲嘅狗仔或者貓仔，我哋會建議俾3至4餐。多謝收睇寵物健康你要知，我係 Dr. Ann， 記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等你可以了解寵物健康大小事。